攞隻啲。做咩唔想讀啊？我之前攞唔到100分，次次爭1分，有時輕10分，咁都唔係100分。咁攞唔到100分會點㗎？爹哋媽咪會好失望。咁佢哋失望會點㗎？自己好冇用，唔會有人中意我。唐生唐太 ，Martin 好有可能係有焦慮症。經評估之後，我哋好希望 Martin 暫時離開精英班，讀返普通班先。我個仔要離開精英班，我唔係好明喎。我個仔點會唔係精英啊？咁係嘅。份報告係邊個寫㗎？咁嘅，今日請唐生唐太上嚟係都係關於 Martin 嗰個紅班嘅問題。Anita，我淨係問份報告係邊個寫嘅？份報告係女校長寫嘅，不過呢啲純屬意見，都未必啱晒。咁麻煩你請佢出嚟親自解釋一下，點解佢覺得 Martin 唔可以入讀精英班呢？李校長，你翻嚟啱啦，我哋啱啱傾過 Martin。女校長，我想問下你點解會評估到我哋個仔咁低分？你梗係話我哋俾咗好大壓力我哋個仔啦。Martin 放咗學之後，只不過學下德文、西班牙話、社交舞、古箏同埋小提琴呢啲咁普通嘅興趣班啫嘛。我朋友個仔啊，佢咪仲厲害，佢上齊晒上下晝2班啊。Martin 佢有咩壓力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唐生唐太，我遲咗少少。頭先精英班嗰度發生咗啲事，我有一位學生，佢反鎖咗自己廁所，猛用個頭去冚道門，我擔心有危險，所以我先處理。後來嗰個小朋友喊住咁同我講，佢話佢唔想再讀書，不如用100蚊買100分啦。其實佢而家嘅情況同 Martin 好相似，我好擔心 Martin 係下一個，所以建議你哋將 Martin 由精英班變翻到普通班。唐生唐太係上市公司主席，生意做得好成功嘅，而且一直都好支持學校嘅。校長啊，不如先將 Martin 留翻去精英班，就咁決定啦。幫我 check 巴黎博物館究竟借嗰啲皇室家具有冇咩消息？知道啦，東哥。唔該。東哥啊，其實我哋個 budget 咧過咗2個月仲未批啊，我好驚嗰啲 setting 會搭唔切啊。呢度好大嘅，我哋博物館乜嘢都有，你做咗好多嘅 research 嘅，咁你哋應該係 OK。做嘢。你哋 set up 先啦。OK， 好。熄機。Tony啊，法國大革命嗰個 budget 咧，我哋班兄弟已經做好幾個月 preparation。如果你 OK，我哋可以即刻做嘢㗎啦。哎呀，當商台話要 cut budget， 又要試新科技啊嘛，我都好難做。咁即係點啊？嗱，佢哋玩立體投射嘅，到時投射出嚟就得㗎啦。嗰啲景唔使搭咯，慳錢啊嘛。唔該。唔該。小心啲，未乾啊。
sorry 啊，今次嚟添。生阿哥，我哋太太早到咗啦，10年嚟啊，第一次見佢冇晒笑容，好似好多心事咁。講下笑話氹下佢冇事噶啦。我唔擅長講笑話啊嘛，即刻諗咯。結婚10週年快樂 Thank you。Cheers。我今日第一辭職信啊！咁啱啊！我今日第一辭職信。我呢就返到2月，跟住呢就可以提早將你嘅夢想成真。我哋可以去環遊世界，睇晒所有最靚最大嘅 museum。我仲有半年就約滿，咁到時就可以實現我哋嗰個世界環遊之旅。Répétez. A. B. C. D. Parlez-vous français?就好似我身後嘅原田幼稚園，周身同資源嚴重缺乏，隨住校長同所有老師先後請辭，依家只係剩得1名兼職代課老師同5名學生，因為家庭經濟困難冇能力串後而留低。最近更加有報導指，校方登報用4500蚊去聘請校長兼校工一職。
1500蚊，有乜可能請到個校長先得㗎？而家情況咁惡劣，接埋佢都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嚟㗎，係嘛？呢位家長，點解你唔選擇離開呢？有冇為孫女諗過啊？呢個係我爸爸嚟㗎。點解你又唔轉校呢？我哋咁窮邊有得揀啊？叫你唔使交學費。小妹妹啊，你啲同學走晒咯喎，你會唔會唔開心啊？走啦！所以原田村委會決定，如果下學期學生不滿5名，學校就會宣布停辦。我想問下咧，你知唔知原田幼稚園喺邊啊？執咗啦！執咗？唔係喎，啱啱咧喺新聞度聽到嗰間原田幼稚園咧得返5個學生，同埋用4000蚊請校長嗰間喎。嗰間係咪啊？唉，今日唔執，聽日都執㗎啦！嗱，你靠右行，見到樓梯嗰間爛屋就係㗎啦。好好啊，唔該。今日唔執就聽日執，唉。快啲走啊！走啊！快啲匿埋啊！小朋友啊，唔使驚啊！我唔係壞人嚟㗎，我都係老師嚟㗎，我教書㗎。好嘈啊！小朋友，你哋唔使驚啊！你出嚟啊，過嚟啊！佢同我哋講嘢啊！大家唔好嘈啊！小朋友啊，你哋係咪好中意讀書㗎？不如咁啊，我俾個問題你哋估啊，你哋有冇人知道小蜜蜂係有幾多隻腳㗎？我知啊，有6隻㗎。 6隻，叻女喎，答中咗喎！小蜜蜂係有6隻腳㗎。不如我問多題啊，好唔好啊？好。你哋知唔知道蜘蛛仔有幾多隻腳㗎？我知，10隻腳。 10隻？我知，有4隻腳。 4隻？我知有4隻腳。Johnny 冇跟住我講嘢啊 ！Sorry。蜘蛛仔咧係有8隻腳㗎喎。不如我再問多一題啊，好唔好啊？好。你哋有冇人知道毛毛蟲係有幾多隻腳㗎？我知。100隻就差唔多啦。係你快手啊！我哋攞到啊！我喺度保護你㗎。 喂，你係邊個啊？你俾人報館㗎？
喂，我代貨㗎咋，你唔好搞到我喎。唔係啊，我呢度冇嘢好睇啊，走啦！走啦，唔該你啊！走啊！翻嚟啦！哇，時間啱啱好啊，食得飯啊！哦，個湯我煲咗4個鐘㗎啦，仲有呢份羊架啊！我之前醃咗係3個鐘，然之後用個愛心同埋慢火煎佢嘅。你快啲試下睇下好唔好食？好唔好食啊？嗯。你咪有嘢要同我講啊？原來呢間幼稚園咧得返5個窮學生㗎，有冇睇到你新聞啊？有，我間學校就嚟執笠，揾個4500請個校長啊嘛。嗰個招聘廣告已經2個月㗎啦，都冇人理過。4500蚊點樣請校長啫？到學期尾唔夠5個學生，間學校就要結束㗎啦。小朋友咧一定要返學讀書，無論咩原因都好，佢哋都係最無辜嘅。佢哋咁慘，不如我哋幫下佢啊！其實而家都3月啦，我都要返4個月啫。我得一個目標，就係將嗰5個學生轉去好啲嘅學校。好簡單。係，但我擔心你身體啊！你啱啱先割咗個瘤。哎呀，你唔使擔心我啦，反正我得閒啫嘛。嗱，我返4個月啫，到7月你嘅 contract 就滿啦，我哋咪一樣可以環世界咯。你支唔支持啊？你都諗好晒啦。請飲茶。唔該晒啊，校監太太。李小姐，我哋真係得4500蚊人工，我知道。而且因為學校嘅資源唔夠啦，可能仲要兼少少清潔啊、少少維修啊、少少雜工嘅工作。校監啊，我好清楚，我知道得我一個人，同埋同時要教3班學生。我哋間學校咧已經有50年嘅歷史，喺附近呢度幫咗好多家庭。因為政府嘅資源唔夠，村委會又唔想我哋做落去。但係而家我哋剩翻5個學生，仲有一個今年就畢業。如果暑假之後維持唔到有5個學生，間學校就唔可以繼續落去。其實你哋有冇試過招生啊？有試過㗎啦，但係冇人嚟。你都知啦，最近啲報紙咁樣寫我哋，全世界都睇衰我哋，冇㗎啦。
稱我哋校長啊，以前都名校教㗎。 4500蚊都做，搏出名啫。得一個人點樣教幼兒班、中班、高班3班學生呢？我係原田村鄉事委員會嘅新任主席馮大威。你哋嗰4000蚊校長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哋委員會決定咗啊，出你唔夠5個細路，呢度執硬，鎖住地球轉。好啦，返學啦。早晨啊，我係新校長呂慧紅。早晨，校長。嗱，記得聽校長話，學寫多啲字。知道啦，爸爸。拜拜。拜拜，爸爸。拜啊。拜拜。拜拜。早晨。早晨。拜拜，閒姨。閒姨啊，我係新校長呂慧紅啊。我好唔得閒啦，我哋翻酒樓洗碗啊，係咁先啦。家家唔好跑咁快啊！早晨啊，我係新校長呂慧紅。校長你好。你好。興華啊？你計平啲俾我得唔得？太太搭的士冇價講㗎。俾錢啦。早晨。早晨啊！我係新校長呂慧紅啊。你好。今日唔執，聽日都執㗎啦。各位同學早晨。早晨。我咧就係你哋嘅新校長，我個名叫做呂慧紅，你哋可以叫我做呂校長。你哋記唔記得校長嚟探過你哋㗎？記得。係喎，真係好記性喎。嗱，而家咧你望住校長，校長問你第2個問題，好唔好啊？好。你覺得校長戴口罩靚啲啊，定還是唔戴口罩靚啲啊？唔戴靚啲。唔戴靚啲啊？真係？咁其實如果校長唔戴靚啲，你哋都一樣㗎喎，你哋唔戴都靚啲喎。唔得，因為我爸爸話，如果除口罩俾人認得我哋係窮人嘅話，就慘啦，冇出頭啦。爸爸話唔可以俾人認得㗎。其實咧，校長都好驚俾人認得，好驚俾人笑㗎喎。俾人話嚟咗一間就嚟執笠嘅幼稚園教書。不過我諗深一層，每日都可以見到5個咁乖咁可愛嘅小朋友，我就知道我唔使自卑，唔驚俾人認得，唔需要再戴口罩返學。你哋都一樣㗎喎，你哋都唔需要驚，你都可以唔需要戴口罩返學㗎。不如咁啦，陣間呢，校長就會逐個叫你哋個名。當叫到你哋個名嘅時候，你哋咧就除低口罩，畫到，好唔好？好。好啦，由我右手邊嘅何小雪開始啦。何小雪。到。乖啦。Kitty Fatima。到。Jenny Fatima。到。夏美珠。到。盧嘉嘉。到。校長而家咧想同你哋影張相，好想了解下你哋喎。咁不如咁啊，陣間你逐個出嚟影相嘅時候，同校長分享一件最開心嘅事，同埋最唔開心嘅事，好唔好啊？好。我最開心係
尋日爸爸買多咗鐵，賺多咗錢。我最唔開心係我好掛住媽咪，我好耐先見到佢。我最開心坐保姆車，我最唔開心毛毛成日跟我講嘢。我最開心坐保姆車，我最唔開心家姐唔俾我講嘢。校長，我冇嘢想講。我最開心係行姨成日攞馬拉糕俾我食。咁最唔開心嘅事呢？我最唔開心係行嚟怪獸食嘅人。各位小朋友，放學啦！各位家長，由聽日開始咧，小朋友唔需要再戴口罩返學啦。唔該晒。行呢啲咩事啊，校長？我趕住開工啊，聽日返學接傾啦。我阻你一陣嘅咋，有啲好緊要嘢想問你啊。朱莉啊，校長有啲嘢想同閒姨姨傾喎，不如你去嗰度玩一陣，等我哋啊，好唔好啊？乖啦。我想問下，乜嘢叫做行雷怪獸啊？朱女個老豆係我疏堂細佬，幾個月之前有一晚行雷閃電，仲落大雨，佢阿爸阿媽撞車死咗。我見朱女咁可憐，煩咗我個人啫嘛，乜所謂啫？我自己湊佢咯。佢成日問我阿爸阿媽去咗邊度啊？係咪俾行雷怪獸食咗啊？有喺啲牆度畫佢哋個樣。我未讀過書㗎，你話啊？我點樣答佢啫？閒姨姨啊，真係辛苦你啦。其實你可以試下，得閒嘅時候抱多啲豬女，攬多啲佢，會好多啲安全感㗎。唉，唔同你講咁多啦，去開工啦，朱女，走啦，快啲啦！唔好意思啊，我遲到咗啊，我屋企行過嚟噶。你屋企行過嚟啊？你屋企好遠噶喎。因為保姆車加價，以後都冇得坐噶啦。啊，你走先啦。我有車噶，不如我車埋你哋翻去啊，橫掂順路。校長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諗 Kitty 同 Jenny 聽日唔可以再翻學啦。點解啊？我哋冇錢交車費啊！佢老豆話女仔唔使讀咁多書噶，留翻佢哋喺屋企幫手。真係對唔住校長。
校長講再見啦。乖啦，講啦，校長再見。乖啦，快啲走啦，快啲翻嚟做嘢啊！快啲嗱聲嚟。Sorry 啊。Kitty， 由聽日開始，校長做你哋嘅保姆車司機，每日都接你返學放學，好冇？好啊！校長啊，唔好意思嘅。唔緊要，橫掂我都係揸車返學啫嘛。多謝晒校長。呢個我老公嚟㗎。你好。阿 May 啊，點啊？有冇消息啊？慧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我同我哋校長傾過，知佢哋嘅問題，但係學校又要唔收學費，仲要資助佢哋交通費同書簿費，咁真係好難咯。我明白啊，我真係明白啊，但係你幫下手啊！一係咁啊，你收住一個先啦，收一個學生先啦。真係對唔住啊，阿慧紅啊，你好勁啊！幾份報紙都報道你做4500蚊校長，你加油啊！有消息我就去通知你啊！咁好啦，有位通知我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唔該晒你啊。拜拜。1個月接埋就1賠2，兩個月接埋就1賠4，三個月咧就1賠6，四個月就1賠8，五個月咧就1賠10。咩話？半個月？好熱嘅喎，1.5倍啫喎，都制啊！哦，口水槍啊，買5嚿水啊，倒半個月執埋佢。喂，加到我一次，倒半個月。一次。喂，排骨，快啲過去賠咗佢，唔係煲起我啊！得返3個妹仔。唉，我都話咗嘅啦，今日唔執就聽日執。唉，喺啊士多旺嗰度啊，開盤嘅時我買重盤噶嘛，以為你玩2個月啦，點知啊咁快玩完。你聽我講啦，真係剩翻最後嚟呢一間未賣㗎咋？咩最後一間啊？我同你講啊，我冇咗隻腳咋，我仲有對手啊！喂，走啊！我同你死喎！好啊！校長，老太啊？呢位係學校新嚟嘅女校長啊！
校長點啫？其實有冇啲咩我可以幫到手㗎？你幫到我啲咩啊？我哋冇嘢有人幫㗎。因為我見阿嘉嘉今朝冇返到學，咁我好擔心佢，咁所以嚟探下佢，睇下發生啲咩事。小朋友讀書係好重要㗎。你講咩啊？你話我唔俾嘉嘉返學，係嘉嘉自己唔想返學，唔好屈我。嘉嘉，話俾校長知點解你今日唔返學啊？我要喺度睇實爸爸媽媽，所以我唔可以返學。我驚我返咗學，佢哋鬧交同打交。我返到嚟見唔到佢哋，會打死人㗎。如果真係有事，就會得返我一個，我會好掛住佢哋。傻女嚟嘅，爸爸因為做嘢傷到隻腳，返唔到工，所以一時心情唔好咋。我哋冇事㗎。嘉嘉，以後有心事咧，可以同爸爸媽媽或者同校長講，好唔好？爸爸媽媽以後唔會隨便喺你面前嗌交，所以你可以好安心、好放心咁返學，係咪啊，盧太、盧生？30蚊啦。明明係7磅，你成日呃我爸爸，冇呃我算啦，靚妹都呃，俾40蚊佢啦。啊！
可伯、小雪、女校長啊，我嚟探你哋啊，想做家訪啊。校長，請飲茶啊。爸爸病咗，佢而家瞓咗覺，你坐一陣先啦。喺出邊坐下先啦。小雪，乖。啊，校長乜你嚟咗啊？爸爸。唔好意思啊，校長，我今日唔係幾舒服。咁啊，小雪咧就想留低喺屋企照顧我，好鬼死乖啊佢。我以前咧就做裝修嘅，咁而家年紀大咗，可能手腳慢啲，啊冇人請。不過我冇攞綜援㗎，賣啲爛銅爛鐵。咁求其解決兩餐咁咪算咯。小雪啊，佢嗰日同我講：阿爸，我而家返學學多啲字，第日同你寫多啲信俾媽咪。我聽到點好安慰，呢個女係好有性乖。媽咪同細佬咧仲喺鄉下，我哋等完一年又一年，都唔知等到幾時。小雪鬼死咁掛住個阿媽嘅，我真係唔知點算。俾啲時間啦，可伯，會解決到嘅。可伯啊，我有件事想你幫手啊，因為我啲嘢想整啊。嗯？整咩啊？幼稚園度大閘咧，好危險啊，因為好舊啦。我想睇下你可唔可以幫下手？嗰個大閘冇得整㗎啦，咁容爛。不如咁啦，我同你整個新嘅啦。嗯，不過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學校淨係可以出到1000蚊咋，夠唔夠啊？唔使1000蚊，我大把爛銅爛鐵，淨係料都慳翻啦。嗯，唔該晒你先。咁一於係咁啦噃。嗯。校長爸爸請食飯。哇，好叻女喎，小雪。兩個餸咁叻啊！有生菜添啊！小雪啊，爸爸咧同你哋學校整個新嘅鐵閘，叻唔叻？真
乖。啊，食飯啦！食飯啦！各位小朋友，校長今日咧準備介紹一位新朋友俾你哋認識喎。噔噔！哇，好得意啊！呢位新朋友個名咧叫做小黑豆，想唔想摸下佢啊？一齊摸下佢好嘛？好啊！雖然咧佢黑掹掹，成日俾人笑，但係佢冇自卑，仲有夢想。最後咧夢想成真，變成保護森林嘅大樹添啊！好啦，小黑豆都有夢想喎，咁你哋有咩夢想啊？我有。你有咩夢想啊 ，Jenny？ 做公主。做公主？因為我着靚靚裙。Kitty 咧 ？Kitty 有咩夢想啊？我嘅夢想係整芽菜。我個夢想都係整芽菜啊！點解啊？因為我唔想離開個屋企。小雪咧？小雪有咩夢想啊？我嘅夢想係做功課。點解做功課嘅？爸爸話寫多啲字靚啲，就第時大個就係有用嘅人。豬女，咁你有咩夢想啊？我嘅夢想係做酒樓。點解做酒樓啊？因為可以幫閒姨姨洗碗。豬女好乖嘅，又孝順。嘉嘉，咁你有咩夢想啊？校長，我仲未諗到。校長，咁你有咩夢想啊？我哋有個功課，係咪爸爸媽媽嘅夢想？爸爸，你嘅夢想係咩嘢啊？阿姨，你嘅夢想係咩啊？夢想冇啊，要快啲洗晒啲碗去，翻屋企瞓覺。你一定有㗎，你講啦，你講啦。冇夢想啊，行開啲啦。爸爸。咩？你有咩夢想啊？點解你咁問啊？媽媽，你夢想係咩啊？我冇夢想嘅，唔好嘈住阿爸。夢想即係發夢。你校長點教書㗎？教你發夢嘅咩？去發夢啊！講啦，講啦，你講啦，講啦。好啦，豬女，嗱你記住啊嚇，聽咗之後唔准大聲嗌㗎。學校嘅功課係問你有咩夢想。媽媽，你快啲講，我好想知啊！爸爸講你聽啦，其實咧，爸爸都有夢想嘅。爸爸個夢想咧，就要做一個運動員，一個賽跑運動員，跑得好快，係全世界最快，快過飛毛腿。來之前，我想做飛機師㗎。嚇，飛機師？我嘅夢想係做消防員。消防員？
都話唔好咁大聲咯。小姐啊，1比1嘅斷頭台有幾高啊？我估4米到啦。校長，我想去洗手間啊！我哋都想去啊！快入去先，快入去先！好啦，各位小朋友，今日可以大家合作精神，校長帶你哋去村口公廁，好唔好？好。地口線嚇。你哋企埋一邊等校長啊！豬女，小心啲啊！校長喺度啊！係咪怪獸食咗爸爸份藥啊？豬女，校長知道你好驚，但係行雷唔係怪獸嚟㗎。爸爸媽媽係咪死咗啊？豬女一定好掛住爸爸媽媽。爸爸媽媽去咗天堂，不過佢哋暫時唔可以返嚟睇你啊！爸爸媽媽都係好掛住豬女㗎，知唔知道啊？
所以行雷同埋落雨，其實係爸爸媽媽話俾豬女聽，佢哋有幾咁掛住你啊？知唔知啊？跟校長嚟啊！試下。佢哋喺天堂開心啲啦，爸爸媽媽佢哋唔使擔心我會照顧好自己嘅。姑娘啊，我想 book 梁醫生做 check up 啊。梁醫生遲啲會離開香港1個星期。今日晏晝3點，你有冇時間啊？唔好意思啊，今日唔得啊。哦，咁啊。等先啊。如果聽日11點，或者係4點啦。11點。唔好意思啊，都唔得啊。不如咁啦，如果有人 cancel 㗎，我即刻打俾你啊。唔緊要啊，因為我等阿梁醫生翻嚟，我再 book 過啊。唔該晒你啊。好啊，拜拜。唔該。喂，識時，司機，有人投訴你哋周圍傾倒泥頭。你哋做乜倒啲泥頭喺人哋屋企啊？邊個啊？我想揾阿盧生嘅。盧生你好，我姓梁嘅，我係區議員助理。呂校長啦，將你工業意外啦同埋被逼遷嗰個情況啦，就話咗俾我知。或者我可唔可以入嚟同你哋傾兩句啊？好啊，唔該晒。跟我返差館嚟啊！朋友，走散啦！快喎！走咗去啊！慢慢嚟啊！豬女，我哋行呢邊。好啦，你走得咁快，睇唔睇到邊個有菜啊？係咯。行遠啲啦，望咩啫？我哋鬥快走翻去啊！呢個包尾好大公食。得咁5個學生都學人搞旅行。準備啊！快啲出來！好大隻腳啊！加油！我哋成贏啊！加油啊，豬女！小雪，豬啊，你頂住著你條頸住啊！嗰邊啊，嗰邊啊嚇！係啦，唔好你走㗎啦！就你點啊！豬女，我哋幫我哋。快樂時要快樂啊嚇！我見到你哋玩得咁高興，我都高興埋一份添。不過我唔知道啊，係啊校監唔記得提你哋定你哋自己唔記得啦嚇。今年啊有1個畢業，出年啊唔夠5個學生，到時村委會就唔會再俾錢學校噶啦。咁就仲有1個月幼稚園啊玩完，應該開心啲嘅嚇。係咪咁話？4至5蚊校長。唔該，可唔可以執翻個包俾我哋啊？
我叫做英蘭啊。校長啊，其實我喺報紙裏邊見過你嘅故事㗎，我好欣賞你。呢5個小朋友真係好有福氣啊！佢哋喺咁細個嘅時候就遇到一個咁好嘅老師，可以改變佢哋嘅生命。但係好可惜，我俾唔到最好嘅嘢佢哋。最好，你咪就係最好咯。最好嘅教育唔係睇設施有幾好，最緊要就係睇老師佢哋嘅心。其實你遇到佢哋，可能上天想你將佢哋教好啊！多謝你，唔好放棄啊！校監，招生，我有信心啊！你俾我試下。既然我幫唔到佢哋轉校，不如招生啊！好，我支持。喂，袁校長你好，我係呂慧紅啊，記唔記得我啊？喂，呂校長，點啊？好耐冇見你喎。喂，近排你好紅喎，份份報紙都講緊你喎，4500蚊做村校校長，呢個宣傳手法 work 喎。嗱，幾時過嚟幫我手，一齊揾啲嘢搞下。我記得咧，你曾經同我講過咧，話有一啲教育基金可以申請嘅。咁我就好想申請去幫下原田幼稚園嗰幾個學生。哇！真係，呂校長你直頭係教育界嘅女俠啊！錢方面唔使擔心，10零20萬幫到手。早晨啊，夏姨，早晨強哥強嫂。嗱，我哋原田幼稚園咧決定招生同埋搞開放日，而家咧就邀請你哋一齊嚟幫手。只要我哋努力，收多一個學生，學校就可以繼續落去㗎啦。招生啊！各位小朋友，我哋而家咧將會為開放日做彩排。校長咧揀咗首我好中意嘅歌，叫做《小太陽》。大家俾啲心機練習，到時會有好多人嚟睇㗎。先生，我哋幼稚園搞招生開放日啊，有時間嚟睇啊！我哋原田幼稚園搞開放日啊，同小朋友嚟睇啊！有冇？揾到啦！黃老闆，我哋幼稚園招生搞開放日啦，你有時間嚟睇下，一齊嚟睇下。我哋砌咗個底盤先。就係嗰筆，我擔保你用到30年。好嘢，爸爸，好嘢！
藥啊？哦，得啦。我呢度有一份 proposal 你要交俾錢生㗎，麻煩你親手交俾佢啊。冇問題。你真係親手交俾佢喎。好啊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哦，咁啊，祝你生日快樂！多謝。喂，奶奶啊，佢畫咗成個禮拜㗎啦。係啊。靚唔靚？哇，畫得真係好靚喎！你哋睇下。媽咪，我哋幾時先去食生日蛋糕啊？等多陣啊，乖。OK。喂，喺邊咁耐啊？打俾佢啦，可能聽唔到電話，做緊嘢，應該嚟緊。佢做4500蚊校長，咩都一腳踢，係忙啲㗎啦。阿東啊，阿紅嘅身體近排點啊 ？OK。我睇過中醫陳醫師，佢話阿紅好耐冇翻去復診啊。我會叫佢翻復診嘅，學期就嚟完，佢都應該唔做。唔使做啊！早兩日我朋友先喺元朗街邊度見到佢，話派傳單幫咩元田幼稚園搞超生嘅鳳人啊嘛。嗱，傳單喺度啦，睇住佢啊！喂，唔好意思啊，遲咗啊！大哥大嫂 ，Hello， 軒仔，哇，你又大個咗喎！姑姐，慧紅都到咗啦，不如我哋切生日蛋糕先啦。好啊！阿媽，生日快樂！多謝。睇下你啊，成個都落晒型，要顧住自己身體至好啊！我冇嘢啊，媽，你唔好擔心我啦。Sorry 啊，頭先電話冇電啊。倫敦，好啦。對唔住啊，你唔好嬲我啦。巴黎。其實我一早想同你講啊，但我唔知點開口啊。係我話淨係返4個月，係我話淨係幫返小朋友轉校。但你知唔知點解我想繼續做落去啊？我唔想間學校執笠啊！我唔想班小朋友冇書讀，我唔想放棄佢哋啊！白人嘅幼稚園你有咁搏，咁個人嘅幼稚園你仲搏，我真係嬲。咁你應承咗我去旅行啊嘛？點解你繼續教落去？你唔同我講啫？你知唔知我好擔心你嘅身體？中藥俾你嘅飲食，你割咗個瘤，唔代表唔會復發嘅。我想同你去旅行，都係希望你可以放鬆下啫。喂，傑仔。東哥，個斷頭台冧咗啊！點解會咁㗎？仲有個工人受咗傷添啊！交翻嚟。博物館出咗事，我翻去睇下。東哥，啲工人點啊？啱送咗去醫院啦，不過好在輕傷。
咁我而家點算啊？仲有一時間，自己嚟。我哋溝通啦嚇。記住你係3個朋友，我係有。各位，今日係原田幼稚園嘅開放日，大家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好，各就各位，出發。總部，我係何伯，我呢度搞掂啦。杜強已經準備就緒，老婆。總部，有車嚟緊學校，有車嚟緊學校。收到，爸爸。有人嚟啊！好嘢！原田幼稚園開放日，歡迎你。呢邊啊！總部，架車唔係你呢度噶，轉走咗啦。收到啦。唔緊要，我哋等多陣，好快有車嚟噶啦，好冇？等多陣，好冇？好。老婆，總部有車嚟緊學校 over， 有車嚟緊學校 over， 車入面有小朋友㗎，車入面有小朋友啊！收到，爸爸，好嘢！歡迎，係前面就係㗎啦，你一路去見到㗎啦。歡迎！今日咧係我哋原田幼稚園個開放日，歡迎參觀。啊，你泊低架車，帶個小朋友上去睇下，好方便嘅啫呢度。Hello！
上啊！哎，唔好走住啊！上！喂？誒，李校長，高兒啊！冇，我約咗我幾個 partner 同你見一見面。嗱，我幾個 partner 咧好難約㗎。陣間4點到我公司，準時。咁好啊，陣間見啦。陣間見。今日咁精彩嘅表演係由呢3位設計師做嘅，佢哋叫做 Y3。呂校長，係啊，我約咗阿錢生㗎。你要等等喎，因為錢生開緊會喎。哦，咁我喺度等佢啊。OK。恭喜晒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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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恭喜晒嚇！誒，記住叫多啲細佬妹上嚟嚇，嗌啲細佬妹多啲上嚟嚇！誒，恭喜晒！恭喜晒！嗱，張相啦放上 Facebook， 記得啊，幫我放上 Facebook， 記住咯喎嚇！誒，呂校長，唔好意思要你等，要你等。唔緊要。誒，我哋入去 conference room 先。好啊。誒，各位，為大家介紹呂慧紅校長。其實我之前 send 過一份 proposal 俾你嘅，就關於我哋原田幼稚園咧有5位學生。係，我同你講緊唔係5個學生，係每區5000個學生。坐低。有一樣嘢好重要，我一定要話俾你知。我哋香港嘅補習市場每個月嘅營業額有35至40億，呢個簡直係一個不容有失嘅 market。有咁多嘅怪獸家長，我哋冇理由唔食住上㗎，所以我哋全力發展香港嘅幼稚園補習市場。我哋諗過，全年我哋喺唔同嘅區域裏邊都開一間幼稚園補習中心，仲上埋大陸，打開全國13億人口嘅市場，一定掂。不過咧，我哋仲爭個 icon。你咧就有個愛心嘅形象啦，而且仲有外表，所以我哋諗過噶啦，我哋將你打造成為全港第一個嘅幼稚園補習女天后。好。嗱，呢個 poster 咧，全香港都會掛㗎。啊，旺角啊、尖沙咀啊、銅鑼灣啊、隧道口都掛埋。總之一個字 ，Superstar。咁即係讀幼稚園都要攞 A， 都要補習啊？梗係要啦。個18千萬、10萬、8萬，我哋將會用呢個價錢請你過嚟幫我哋做嘢，再加埋每個月1% 嘅分紅，我敢擔保，1年收入一定過1000萬。到時你嗰啲咩村嗰啲僆仔啊，搞佢啦！
兒，其實你而家係搞財經定係辦教育咧？我係一個教師，但我同你唔一樣。我唔係淨係教書，做教師本來係做緊一件有意義嘅事，係身教，用生命影響生命，你明唔明啊？校長，始終都冇人嚟嘞。點解佢哋唔睇我哋表演喎？仲有2個星期，我哋學期先完，我哋仲有希望嘅。我哋謝太佢雖然切除咗個甲狀腺良性腫瘤，但係我哋發現有復發嘅跡象，加上佢工作過勞，好有可能會令情況變差，所以我哋建議謝太醒返之後，即刻同佢做手術。老婆。東東，對唔住啊！緊要，我叫醫生嚟，陪你等我一陣。喂，老婆啊，你而家望出窗外邊。你嚟唔到唔緊要，我帶咗佢嚟，因為有你，我先有勇氣去完成呢個作品。你都係一樣，一定要有勇氣，相信呢個病一定會好。路上我願給你輕輕扶，你會使我感到好驕傲，幸福歡樂陪
着你去找一生美好。放心，你醒翻，第一眼一定見到我。想路上我願給你輕輕扶，你會使我感到好驕傲，幸福歡樂陪着你去找一生美好，將一聲聲嘆息化作生命力，懷着信心解開生死結，雲霧消失朗日圖。我祝福你會踏上那光明前路，願將一項熱誠給你，常為你鼓舞，願將一項熱誠給你，常為你鼓舞。準備好咩？佢哋等緊你。喂，早晨啊，校長，學期尾最後一日，仲未收到新嘅學生添。不過講我啊，今日一放學，咁啊幼稚園就關門大吉。OK。
校長，校長你冇事真係好啦。校長歡迎你翻，歡迎你，校長。校長，歡迎你翻嚟。好高興再見翻你，校長。你好掛住你。多謝你哋。呂校長，歡迎你翻嚟。請坐，大家坐。各位，今日係我哋原田幼稚園最後一日。呢幾個月嚟，呂校長嘅令到我睇到人性最善良、最光輝嘅一邊。佢對學校已經付出咗最大嘅努力，可惜而家我哋有一份禮物，係用我哋最大嘅誠意送俾呂校長。
哋日日都好掛住你㗎。我哋為咗表演俾你睇，是忍住唔喊咋。校長，依家我哋可以喊得未啊？各位家長，今日係學校嘅最後一日，我準備咗一件畢業袍，送俾我哋今屆嘅畢業生盧嘉嘉。我教咗20幾年書，參加過好多嘅畢業禮，但係今日呢個畢業禮係我人生最難忘。雖然呢間學校只有5個學生，今日有得1個畢業，但係我可以喺度教書，係我人生最大福氣。嘉嘉，你今日畢業啦，校長會好掛住你，我會祝福你。你要記住校長講嘅說話，你嘅能力遠遠超乎你能夠想象，所以你要俾心機啲讀書，繼續努力去實現自己嘅夢想。盧嘉嘉，校長而家頒畢業證書俾你。多謝女校長。請盧嘉嘉。校監、校長、各位家長，我好開心可以喺元田幼稚園畢業。我記得之前好多老師同學生都走晒，不過我好多謝女校長，令我哋繼續有書讀。校長，多謝你教我，又成日嚟屋企探我哋。以後我會好俾心機去讀書。我大個之後，一定要好似女校長咁樣，成日去幫其他嘅人。女校長，多謝你。但係，校長，我可唔可以唔畢業啊？得唔得啊？Jenny，我想你哋將來小學、中學同埋大學都畢業，好唔好？好。校長，
咁你有咩夢想啊？校長嘅夢想呢，就係做一位好老師。每一日可以企喺門口度等你哋返學，咁我就係最開心㗎喇。離去配角依依，這一生裏仍念我詩。此際話別臨期，再印印記舊日淘氣。少了今天遠飛，離巢他去，但願進取。只因光輝遠景，有足跡處，盡是逃離。誠意送上祝福，盼好風會常為你吹。此際伸手笑額，眾聲歌唱在校園裏。不理日後如何，前途趕上，步步進取。今天雙手放開，在握之際，又在何處？Superstar. Yeah. 阿美，阿美，做咗場頭咁耐都未試過。阿美，女子排球啊！想食飯要走，你唔想食飯啊？你